始。好啦，咁我哋去一個島啊，有冇睇到啊？呢度。嗱，美好嘅一天開始。嗰邊有個島喎，呢個係我錢嚟㗎，我攞到錢啊，嗰啲卡就錢。攞一個就容易去嗰個島啊！哎呀，好似天黑咁嘅，又冇晒燈啊！我覺得而家係天黑咯，因為我有魔法咯，我自己身上有個透明魔法炮可以自己飛起嚟，咁我就可以知道而家係咩時間。美好一天又開始啦！收住呢個佢先，踏路之日。你知唔知呢啲咩嚟㗎？呢啲係嗰啲神道具，咁我哋用買晒嗰啲神道具就可以完成呢條視頻啦。我要飲杯水啊！啱啱先我有時候剪咗啲咁啊，應該係咁啊。兄弟我，呢個我擺喺呢度就可以唔使搭路啦。有時間都可以翻去嗰度休息噶。咁我咪就可以喺呢個空度係 O 噶啦。我有魔法棒，變，呢個係 O 嘅空度啦。咁喺呢度生存啊！攞啲神道具，因為得呢個信號啫，咁嗰個就會俾晒我。有冇人知道呢支鉛筆有咩用㗎？就係升級呢個火炬㗎，你知唔知火炬咩嚟㗎？就係嗰啲傳話梅嗰啲咩嗰啲嘢咯，嗰啲運動會咯，神道具。好似冇乜嘢咁啊！個神道具好似冇乜嘢咁。呢個就係死啦，又唔會去重新連㗎。嗱，我企一次，又翻嚟啦，又翻嚟啦，又翻嚟啦。係咪好神奇咧？我擺下我自己統治我個島啊！好，呢啲可以隨便買。好啊，又嚟到，全部攞，好開心啊！而家時間過得好長啊，可能要去重新點嗰度瞓一陣覺。幾日都冇瞓覺啦。好舒服，翻去。